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玉橋。咁咧，今日咧就會介紹我呢個 Yuki 自動販賣機嘅，咁就係賣朱古力同吹波膠啦，寫錯咗香口膠嘅。咁香口膠有4種口味嘅，隨機抽啦。咁首先咧，而家就會入錢嘅。咁咧就2蚊一次啦。見到果零講啦，2蚊一次嘅。咁咧就呢邊啦。但係咧入嘅時候要向下垂入好啲嘅。跟住咧就揀朱古力或者吹波膠啦，咁我就一抽一個，因為聽到篤一聲啦，咁就可以咁樣掹啦。仲有見到啦，就會有呢個嘅，咁就係吹波膠嚟嘅，咁我就一揭出嚟你就得睇下啦。裏邊就有4粒嘅，咁就唔多㗎。跟住咧又要閂翻個蓋啦，冇錯啦。因為頭先嘅關係咧，搞到而家啲嘢亂晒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繼續。跟住又入2蚊啦，快速嘅咁樣就，因為好硬而家得呢度啦。就入咗啦。究竟今次會點樣呢？真係非常之緊張嘅。咁咧就今次淋朱古力啦。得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抹開呢嚿嘢。因為呢嚿嘢咧，我係度身做嘅，咁就唔係黐落去，即係會較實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係朱古力嚟嘅，咁係薄荷朱古力啦。咁呢隻薄荷朱古力係咩品牌咧？係呢種品牌，不過俾我剪爛咗。好啦，咁我會再試多2次啦，咁就咁咧而家都唔試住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裏邊嘅構思嘅。咁你見到啦，錢咧就點解我話要打直入咧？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咁樣入嘅話咧，係好容易會跌嘅。咁所以咧非常之要打斜先會用，即係咁樣啦。咁係咪容易好多咧？係好容易嘅啫。咁咧，我而家拎翻啲糖出嚟先嘅。咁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整呢啲糖啦。呢個係頭先因為做得唔好嘅，搞到變咗咁咯。咁咧，入錢個幣都係喺呢個位啦，即係呢個位嘅，即係咁樣啦。咁而呢啲咧就係用頭先呢個嘅，成啦切咗一半嘅啫。咁跟住咧就我而家拎兩盒先。咁呢邊朱古力啦，記住係左邊係朱古力，右邊係吹波膠嚟嘅。咁喺我入咗錢之後咧，我就會撳呢啲掣啦。大家睇下啦喎，咁咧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大家見到點解我頭先要伸隻手入去咧？係咁解嘅。咁有陣時都好彩嘅話都唔使嘅，即係好似例如咁樣，咁樣就好容易。打直反而係會容易好多嘅。嗱，依個打直啦，開始。打直係容易好多嘅。咁然後我點樣拎出嚟咧？咁如果有陣時拎唔到嘅話，我係會拎隻手指塞喺呢個位啦。大家見到有個窿嘅，咁我會喺個窿度咧就會彈一啲，即係睇到啦。但有陣時我唔得嘅，咁我會較大呢個窿啦。跟住咧已經見到有2盒糖喺度噶啦，咁樣啦。
咁咧而家就會試一次模型版嘅，咁都係用翻兩盒啦。你睇下點樣可以為之一盒過咁樣嘅，即係我可以擺兩盒喺度，但係每次只抽一盒啦。係試啲人又話我就係擺一盒梗係得啦咁樣嘅。咁即係之前我俾朋友睇過就話，你擺一盒梗係得啦。咁其實咧都唔係嘅，其實擺兩盒都係一樣得嘅。好啦，咁咪一試啦喎，咁我會咁樣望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會推呢邊嘅，咁咧嗱，咁咧其實已經係可以拎到嗰個朱古力㗎啦，拎個吹波膠㗎啦，咁咧就向呢邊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再試多次啦，今次係最後一次。有時會入唔中啦，咁就唔緊要啦。咁而家都係會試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。呢個反而咧係會比較容易出嚟啦，因為呢邊咧有個嘢頂住，而呢邊冇嘅，咁所以就比較容易啦。咁補充裝就係呢啲嘅，吹波膠糖啦，都係呢個品牌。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喎，咁下次咧我係會介紹我嘅儲存機嘅。咁好啦，今集就講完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